好啊！今日咧我哋講呢個廁所嘅裝修。咁你見到而家咧喺呢一個咧牆身嘅磚咧已經全部俾師傅用炮仔咧就爆走晒㗎啦。咁你見到而家灰色呢一個牆身咧，我哋有個學術名嘅喎，叫做英泥沙批盪。係啦，而家得分英泥沙批盪。咁英泥沙批盪係點樣做嘅咧？咁我哋解釋下。好，咁我哋睇下先啊！我見到咧原本咧佢係磚嘅，咁然之後咧當咧師傅用呢個炮仔咧嘣嘣嘣嘣就爆走咗之後咧，就會見到呢層咧就英泥沙啦。咁英泥沙最底層係乜嘢咧？最底層咧我哋就會見到係磚啦。嗱，英泥沙之下咧就有啲磚啦，咁大家咧會見到呢度第一嚿磚，跟住上邊有第二嚿磚。係啦，咁你見到呢度咧有條磚嗰個磚罅就會喺呢一度啦。咁呢個咧就係磚呢個結構啦。其實咧喺呢個廁所裏面通常都係3層，就會係磚表面呢一個飾面磚啦，跟住就有英泥沙啦，跟住咧就會有磚啦。咁而家個過程會點做咧？而家你見到咧凹凹凸凸噶嘛，師傅就會再補翻英泥沙咧，將佢全部咧變翻平佢嘅。咁跟住就會做下一個步驟啦。嗱，頭先咧我哋已經講咗咧呢個廁所牆嗰個結構係點樣做咧。咁我哋講翻呢個廁所先。屋主咧就將呢一個咧浴缸咧改做企缸。咁企缸個位置咧就會呢一度咧就會裝水龍頭，呢度會裝花灑。咁咧如果裝咗做企缸咧，係必須要做一樣嘢，就要做一個防水層啦。咁呢個防水層咧，佢會做到幾高咧？個防水層咧一般嚟講會做到1.8米。咁而個範圍喺邊度咧？個範圍咧就會係做呢一邊牆啦，呢一邊牆同埋呢一邊嘅 total 咧係做3面牆嘅。咁啊最重要有邊埲牆咧必須要做得好好咧，就係呢一邊啦。因為呢一邊嘅另外一邊嘅位置咧，佢就會係一個睡房嚟嘅。個睡房就會擺個櫃。如果呢個防水層做得唔好咧，令到啲濕氣咧過咗去另一邊牆咧，就會令到個櫃會發霉啦。咁所以呢個必須要注意啦。咁究竟防水層咧點樣做得好，同埋防水層應該係嗰個做法點做咧？我哋下一集咧就再講防水層。好啦，拜拜。你好。越高越上。更多買樓同裝修知識，即刻嚟 www.。